而家我哋講嘅呢一條呢，就係2012年Paper 2A 甲部嘅第一題，係考呢應收帳款統計帳嘅。咁呢，其實呢條呢都算係相當簡單㗎啦。咁其實就係只不過將呢一堆數目呢，就入翻落去統計帳入邊。咁只要你入啱位置，即係邊個擺喺借方，邊個擺喺貸方，分清楚就得㗎啦。咁第一個呢，你見到呢個33,500蚊，咁其實乘上嚟講呢，喺應收帳款呢，就係屬於借方啦，即係左邊。咁呢個呢係乘上。好啦，咁第二個呢，就係呢個呆帳準備咯喎。呆帳準備呢，基本上就係唔需要入落應收帳款統計帳嘅，因為呆帳準備呢，佢自己乘上同轉下本身呢，都應該填翻落去呆帳準備入邊。咁譬如2,500蚊呢個呢，就應該填喺呆帳準備嘅右邊啦。跟住27600呢，應該係呆帳準備嘅左邊啦。咁即係話根本呢，就冇需要將呢兩個數呢擺入去應收帳款入邊嘅。咁所以統計帳自不然都唔會出現啦。咁跟住到現銷啦，現銷呢，就係唔需要咧寫入去應收帳款統計帳喎。咁所以基本上呢三個2,500啦、27600啦同埋64530咧，都係攞嚟 fit 學生嘅啫，根本就唔使填嘅。咁跟住到賒銷啦，賒銷咧就要寫啦。賒銷要寫嘅原因，因為賒銷係代表咧銷貨之後應收帳款咧係會增加嘅，銷貨增加，應收增加。咁所以兩個都增加嘅話咧，咁所以應該呢一個應收增加咧，就所以應收統計帳嘅左邊啦，即係借方。OK， 左邊。賒銷退回一樣啦，賒銷退回咧又係填銷貨退回嘅左邊。呢個係銷貨退回增加，跟住應收咧就係減少喎，減少。咁所以咧，銷貨退回係需要咧寫翻喺應收帳款嘅右邊啦，統計帳。咁來自銷貨債務人支票，即係應收帳款還翻錢俾我哋啦。咁所以呢個602120咧，就係銀行增加，應收咧就減少喎，應收減少。咁應收減少，即係應收帳款統計帳嘅右邊啦。銷貨折扣，銷貨折扣就係代表咧，當銷貨債務人還錢嘅時候咧，佢唔使還足喎，咁我哋公司咧就係號俾佢，即係唔使去還足所有銷貨嘅金額啦，就可以還少啲嘅。咁嗰個咧就會產生一個銷貨折扣。咁銷貨折扣其實對於我哋公司嚟講咧，就係費用嚟嘅。咁所以銷貨折扣係一個費用，咁所以我哋可以當銷貨折扣係增加啦。跟住應收，應收即係代表咧，我哋收到錢就會減少喎。咁所以應收咧，我哋填右邊啦，即係對方嘅欠款咧，而家係減少緊。呆帳撇銷即係壞帳，壞帳嚟講咧，即係我哋就係承擔咗對方唔肯還嘅債務，即係可以咧令佢有啲未還嘅錢咧唔使還啦。咁既然佢有啲錢唔使還，咁個應收帳款嗰個金額咧都係繼續咁減少，咁所以應收又係減少嘅呢行。咁跟住銷貨債務人嘅支票兌現唔到喎，呢個兌現唔到咧，即係代表佢本來有張支票，譬如喺602120呢個數裏邊呢度，咁但係你嗰張支票既然還唔到咧，還唔到錢俾我哋嘅喎，咁張支票即係廢㗎啦，即係流㗎啦。一張冇用嘅支票咁交俾我哋，咁即係話咧，嗰張支票個金額咧即係冇意思嘅，冇意思即係呢個12420咧需要抵消呢個602120啦。咁我哋喺應收嘅左邊咧就填翻呢個12420，即係點解咧？就係代表嗰個欠款又再上升翻咯，因為根本冇還過錢俾我哋嘛。咁所以應該應收上升翻，但係同時間銀行嘅金額咧就會係減少翻啦。
因為銀行存款嚟講咧，本來喺呢個位咧就係增加咗嘅。咁但係既然而家佢呢個銀行存款當係收咗錢，但係原來張支票係冇用嘅喎，所以銀行會咧喺我哋戶口扣翻錢出嚟㗎，所以銀行存款應該減少翻。咁到最尾呢個對銷啦，對銷即係講緊咧應收帳款減少啦，另外同時間咧應付帳款咧都要減少喎，因為咩叫對銷咧？就係嗰個人我哋又爭佢錢，佢又爭我哋錢，咁冇理由互相還錢咁無聊噶嘛，咁啊嘥時間啦。咁只不過佢爭我哋嘅1000蚊，同我哋爭佢1000蚊咧一齊抵消，咁所以咧就會令到應收帳又少1000蚊，應付帳又少1000蚊啦。既然應收帳要少1000蚊，咁啊即係填喺右邊啦。咁所以應收帳款咧係減少緊嘅，就係咧佢嘅右邊啊要填翻。咁我哋咧做完呢個之後，就睇下個答案。個答案咧寫翻係好似咁樣啦，就同我哋剛才講咧完全係一模一樣嘅。最緊要識得分邊啲唔使填，同埋邊啲填喺借方同填喺貸方就得㗎啦。基本上個格式咧係可以背熟佢㗎。咁照計考試咧就唔難攞到分嘅。咁至於 B part 咧，佢就問點解我哋要做應收帳款統計帳咧？咁其實個道理咧就係因為應收帳款統計帳咧，我撈翻個答案出嚟先。未揾到貼喺度，因為應收帳款統計帳咧，咁佢揾出補助分類帳遺漏同交易事項嘅錯誤喎。咁其實統計帳嚟講咧，你將所有嘅來自日記簿嘅數目全部咧攞住個總數填喺統計帳裏邊，咁最尾你嗰個答案咧，就可以得出呢一個177520啦。咁呢個係完全唔需要用人名帳咧，可以得到呢個結果出嚟嘅喎。只要攞住日記簿嘅銷貨啦，即係攞住嗰本銷貨日記簿，攞住銀行存款拒付支票總數，攞住銷貨退回簿嘅總數，咁全部呢啲咧都唔需要抄翻人名嘅資料嘅喎。咁你已經做好呢個統計帳啦。你攞住呢個177520呢個數，同你而家人名帳裏邊個金額咧，即係攞住人名帳裏邊所有人名嘅金額咧比較下，咁就會發覺，如果有唔同嘅話咧，即係一係就統計帳做錯咗，一係人名做錯咗，咁咪可以咧幫你有一個提示，就係有啲嘢咧應該係做漏咗啦，咁啊開始檢查有咩錯誤咯。咁另外咧就係如果有一個同事係負責做統計帳嘅，另一個同事負責做咧就係人名帳嘅。咁萬一是但一邊咧出現咗失實陳述啊，或者係喺嗰啲帳戶度作弊啊，咁因為有兩個人都可以計到結轉下期呢個數，可以知道人哋爭我哋錢嘅係幾多。咁萬一呢兩個同事個金額係唔夾嘅話咧，咁啊又要檢查下咧究竟邊個同事咧係出錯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好需要做呢個統計帳嘅，就可以檢查究竟人名帳，即係陳李張黃何、歐洲胡馬墨咁多個人，究竟咧佢哋有冇金額係出錯咗？咁我哋統計帳呢一條咧就係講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收聽。